有人話三個女人一個墟，有人話港女難伺候。歡迎大家收睇我從佛法中獲得驚人的利益。誒 Kara，係其實你覺得港女咧係咪好難伺候嘅咧？我真係唔覺得喎。其實港女其實係好叻同埋好獨立自主噶嘛。咁阿 Jackie，你覺得港女呢個詞咧有咩睇法咧？港女呢個詞其實就係香港嘅女性啦。咁我覺得我哋呢個三位，我哋三個都係港女嚟嘅。咁但係 Shelly，你係真係港女中嘅港女啦。係，因為你喺金融界度做啦，又係中環 OL 喎，真係好名副其實港女嚟嘅。OK， 如果講港女咧，我覺得香港嘅女性咁解啫，我自己覺得嚇。咁香港女性都係好獨立噶嘛，係咪？我就係一個好獨立嘅人嚟嘅。我喺金融界咧都做咗成30年噶啦，咁就誤打誤撞入咗一間咧華爾街好數一數二嘅金融公司啦。要好叻先入到。我都誤打誤撞，有好彩，真係感恩啦嚇，好彩入咗去。咁就入到去之後咧，真係覺得哇，花花世界喎！原來呢個世界上咧〜即係有好多名利啊，有好多人追求名利啊、金錢啊。咁當時咧，我覺得哇，我大開眼界，亦都同好多上流社會人咧有機會接觸到啦。咁我覺得金錢對於佢哋嚟講咧，其實係無窮無盡嘅嚇，即係佢哋會係好，因為佢哋已經覺得可能有啲人都希望更加揾多啲啦，係咪？咁我當時咧都覺得啊。我都好開心，因為都揾到錢啦，都叫做咁，同埋亦都係享受人生啦，又好開心咯，即係淨係覺得人生吃喝玩樂，我係好享之不盡，好滿足，好滿足，好開心，所以係完全係樂在其中嘅當時。咦，咁Kara，你係都算係女強人嚟嘅噃，但我同女強人同你嚟比就有啲唔同啦。我就本身係。雖然都係喺間大廣告公司度做高職位啦，咁但係工作上好忙嘅，咁我成日都要處理一啲客戶嘅數據啊、分析報告啊，總之由朝到晚都係對住部電腦，同埋都工作時間好長咯，有啲悶喎。係啊，但係你咁忙，但我知道你學好多嘢嘅喎，又有營養學啊、心理學啊、玄學啊，咩你都去學嘅。咁點解你仲有時間同埋又有呢個興趣去學咁多嘢？嗰陣時就係因為工作太忙啦，同埋由朝到晚都日日都係工作咧，我覺得個人生太苦悶啦。咁啱嗰陣時有朋友就話佢有啲興趣想學呢啲，咁我覺得都可以當係減壓啦，咁擠啲時間出嚟學咯。係啊，其實都係希望等一啲減壓嘅方式咯。我諗都係一般女性係會即係有嘅諗法咯，都係咁樣。咁 Jackie 咧？Jackie 人又靚啦，係咪高啦，咁同埋又我知你回流翻嚟香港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又有老公錫啦，個仔都好叻喎，讀書係咪？係啊，高薪厚職，哇！我覺得你冇得彈啊！我覺得你簡直係你都係港女之中個港女。如果同你哋相對嘅話咧，咁我當然又唔係女強人啦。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出身屋企家庭環境唔錯嘅，咁我就喺外國讀書啦，讀完書之後翻嚟。香港咁啊揾咗一份唔錯嘅職業啦，咁跟住之後就好似其他人生一樣咯，結婚生仔，咁同我諗好大部分嘅人一樣，都係咁樣生活㗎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我自己真係比較好彩嘅，咁真係好感恩咯呢樣嘢。都唔係一般女仔覺得係咁樣結婚生仔㗎，咁好難好揾到一個好㗎嘛。呢個係又有老公錫個仔，又聽埋手線，你簡直係圓滿人生啊，係咪啊？我只可以講感恩。即係所有女仔渴望嘅嘢咧，你都有喎。係，好羨慕喎。唔好咁講。你記唔記得我哋三個係點樣認識㗎？學佛啦，係咯，我哋一齊喺佛堂識㗎嘛。喺佛堂係啊。咁點解會學佛咧？點解？不如我講先啦。好啊，咁你講下。學佛啊，開心啦嗰時。係當時好開心，點會諗到學佛啫？係啊，仲有時間去學佛咩？冇㗎，多嘢享受。冇時間學㗎。不過係我諗都係有一次機緣啦，咁啱有一次同朋友傾開偈，咁就話有位大德咧由美國嚟嘅，咁就係講關於佛學嘅嘢嘅。咁我因為其實我係無神論嚟㗎嘛，我入廟個拜神，去其他嗰啲教堂我都會祈禱嘅，咁因為都係尊重係咪？咁但係個朋友就話你不如嚟聽下啦，咁我好咯，咪即管聽下咯咁樣。咁我好記得咧嗰次咧，我就特登咧早放工去聽嘅。咁嗰次個題目咧個 topic 就係講輪迴。咁輪迴其實我都有聽過下嘅，咁但係嗰次咧
突然之間一講到咧話輪迴原來有6道嘅喎，哇原來唔係一定要做翻人嘅喎。我當堂覺得嚇點啊唔做人？係咯，好驚！喂，唔係一定做翻人㗎嘛，唔係做男人啊女人㗎啦，係咪咁？咁我當堂咧覺得好震撼啦！哇，原來有輪迴嘅喎，咁又講因果啦，係咪？又話到時睇下你嗰個佢哋叫業力啦，你個業力到時睇下你計數啦，你會去邊一度喎？咁哇一個唔好彩落去下三道、畜生道、又餓鬼道啊、地獄道，好驚喎，係咪？咁我當時覺得唔得喎，如果真係有咁嘅情形發生，我係咪應該趁而家咧學下佛咧？咁起碼我會了解多啲。嗱，我嗰陣時抱住個心態了解多啲，因為啱啱開始啊嘛，係咪？咁啊了解多啲，怕死啊嘛！你咁好人生，突然之間乜都冇嗰陣時，我咪好驚，係咪？咁啊嗱咪走去學佛咯。咁我學佛都好多年啦嚇，都有10年啦以上。咁就覺得其實我當時諗翻轉頭咧，我當時嘅快樂咧係冇錯，係有人間嘅一般錢財啊，有享樂啊咁樣各方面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覺得學咗佛之後咧，即係佛學咧講嘅生老病死苦咧，其實都幾係一種，即係你唔得解脫啊！你唔可以控制你所有嘅你唔得自主啊！咁我以前嘅快樂咧，同而家嘅快樂咧係唔同嘅喎個層次。我而家咧，我會覺得我係學佛咗之後咧，我係有嗰種自在啦，嗰種內心嘅喜悅咧，其實係好難去形容嘅，因為你會有希望，真係有一個。可以自主到你嘅人生，我希望都係啦。咁希望繼續努力去學佛，咁就有一個快樂自主嘅人生。即係唔同層次嘅，唔同，完全唔同，係啦。咦？但係嗰陣時阿 Jackie 你咁開心，點解你又會去學佛嘅咧？嗱，其實講學佛咧，其實學佛只不過係一個宗教啫。咁其實我由細到大都有宗教信仰嘅，咁我就係基督教。咁我覺得宗教其實係一個好自然嘅嘢嚟嘅。咁我翻到嚟香港，咁我都想繼續去揾一間教會去翻。咁但係揾咗好多間，我都夾唔到啦。即係唔知點解，總之去到就唔係咁嘅 feel 咯。即係同以前喺加拿大翻開嘅教會係唔同嘅。咁隔咗好多年啦，咁跟住之後，我先生咧佢就去跟咗朋友去佛堂，咁佢就翻嚟就話不如你都同我一齊去佛堂睇下啦咁樣，咁我就跟咗佢去。咁我上到佛堂咧，咁其實我都有啲抗拒嘅開頭，因為咧我喺基督教嚟講咧，咁我覺得佛教其實係一啲即係好迷信嘅嘢嚟嘅，即係可能嗰時撈亂咗啦，有道教有佛教，即係好係啦拜神。咁我上到去，其實我上去之前就幻想住，哇上到去梗係有成班阿婆喺度求神拜佛、燒香咁樣燒香啊、文谷啊咁。係啦，咁但係去到咦唔係喎，好優雅，嗰個佛堂係好優雅、好乾淨、好莊嚴。咁而喺入邊嘅人咧，就好似你哋咁啊，即係好年輕嘅，又好叻嘅嗰一班人咁樣。咁我就開始留低，咁我聽下大家聽下佛教嘅道理啦咁。咁我聽到有一堂課咧，咁咧就係講話人生其實咧就唔係淨係永遠都係起，或者永遠都係跌嘅，即係人生係一定係有起跌嘅。咁我就開始有啲驚啦。咁我人生有起跌，咁我過去嘅人生都算好好咯。係啊，咁即係等於即係好過山車一路上都好圓滿嘅人生。咁係咪即係意味住我嚟緊我會跌落去咧？去過山車去到頂就會跌落去啦。咁我就好驚啦。咁我嚟緊。我如果個人生向下跌嘅時候會點呢？咁跟住之後又聽到一堂課叫做因果。咁原來呢，我今生得到嘅嘢，即係我咁幸福嘅人生啦，咁可能係我多生做嘅好事，或者係我前半生做嘅好事而得到嘅。咁如果照計數咁樣話，如果因果咁樣計數咁嘅話，咁如果我而家繼續做好事，繼續即係譬如有善念啊，做對人好啲啊，咁我嚟緊嘅人生我應該都可以保得住嘅咁樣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慢慢就留低咗一路去學佛啦咁樣。喂阿 Kara，嗱我知你咧你係好有理性嘅人嚟嘅，係啊，係嘛？你對啲數字啊好多嘢咧，你係要有根據嘅，先至可以得到你嗰個信任咯，可以咁講，係咪？咁
你又點解會學佛咧？你又點知佛陀係真正你要揾嘅一位真正嘅佛陀咧？係咯。咁但係其實我以前都有段故嘅，講開點解學佛就唔係好似你哋咁自然嘅。其實咧，本身我以前係讀天主教基督教噶嘛，咁我成日都覺得咦，點解我要信先得救嘅？其實點解有交換條件？我唔信就要落地獄咧？其實我一路都喺呢個位卡住，所以我不嬲都好似你咁無神論嘅。咁直至有朋友咧就係好似同一位大德啦，佢又係嚟香港，咁我就有佢啲機緣，我朋友叫我去見佢。咁而佢又俾咗嗰個大德嘅書我睇，咁嗰本書嘅封面咧就係個大德幅相嚟嘅。咁但係當我見到個封面我去張相嘅時候咧，突然間有個感覺係，咁耐以嚟一路揾嘅，終於都揾得翻嚟啦，好似一路都等緊你出現咁樣。係啊，咁嗰個感覺係好感動㗎，你會覺得好似咁多年失散咗個親人，突然間你揾得翻嗰種感覺咯。咁一路就開始跟嗰位大德學佛啦，聽過啦。咁而喺個過程入邊咧，我都睇好多唔同嘅佛書，就認識到第三世多杰羌佛。咁其實咧就佢有本寶書咧講第三世多杰羌佛，其實係點解證明係一個佛陀咧？就係因為佢已經有佛陀嗰五名啊。可以嗱，包括有呢個醫方明啦、工巧明啦、聲明啊、因明來明入邊，其實係所有唔係一個普通人可以做到嘅嘢咯。係啊，咁。其實我都唔係淨係話，你知我咁理性，唔會淨係睇書就信啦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一齊去美國嘅時候咧，我都有見證過好多親身見到同埋一個經歷到佛陀表法嘅成績。咁嗱，你記唔記得我哋有一次法會咧，突然間天空出現一個好靚好大嘅七彩連花嘅彩雲？其實呢啲唔會係普通自然現象可以出現到嘅嘢啦。咁另外我哋有去過博物館或者藝術館睇到佛陀好多嘅藝術造詣啦，包括係一嚿石入邊無端端係冇任何嘅人工技巧，入邊有啲霧係化喺入邊。係啊，咁另外咧我有一個因緣就係喺佛陀表法嘅時候見到有兩粒金剛丸啊，其實好似紅豆咁大嘅啫，基本上死物係唔會喐噶嘛。咁佛陀一修法表法嘅時候咧，佢就跳動咯。咁呢啲令我好相信，其實我之前喺書本上面睇佛陀嘅成績，呢都係一個真實嘅事件。咁我就好深信不疑啦。哇！呢啲真係親耳親眼見到，去感受，感受到所有成績。咁 Jackie， 其實你咧覺得學佛咗咁耐咧，最大嘅收穫係咩啊？我覺得最大嘅收穫咧就係可以醫好咗我呢個恐懼症嘅。其實咧，你平時同我接觸，你覺得我好似嘻哈哈咁。係啊，見你好開心㗎嘛。其實咧，我自己咧就可能我性格嘅問題啦。我性格本身個人咧就係比較有偏向有啲悲觀嘅。咁變咗咧，有時咧好多時咧，我就會成日會諗一啲好壞嘅嘢嘅，即係好悲觀嘅嘢啊。譬如簡單講啦，譬如我仔細個嘅時候，咁有工人照顧佢啦，咁工人姐姐有時會打電話俾我，但係我每一次見到佢打電話俾我咧，我就會好驚嘅。咁唔知點解嘅喎。咁我就成日都會諗，我未接電話之前就會諗，哎呀，會唔會係佢發生咗啲咩意外咧？總之佢永遠都係諗一啲好悲觀嘅嘢。咁其實當然最後梗係冇事啦，都係可能問你翻唔翻嚟食飯啊嗰啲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就係咁樣諗呢一樣嘢。咁佢哋好慘嘅時候都好似好驚、好驚恐咁樣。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學咗佛之後咧，發現原來咧其實一個人就算幾咁幸福都好咯，你都好難去控制自己，有好多嘢係好難控制嘅。譬如你自己嘅心念啦，你自己譬如好似呢個咁嘅恐懼啦，其實即係都幾慘嘅呢一樣嘢。咁但係學佛咧係可以令到我哋明信咗咩叫因果，知道因果呢一樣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有一個方法可以好好咁樣去做啲好事，做多啲好事，知道自己即係做多好事可以令到啲惡果去退後啊，嗰啲壞事唔會發生啊。只要你自己循住呢一個做好事而會有好結果嘅方法嘅話咧，咁同埋自己好好咁樣修行咧，咁我哋就會需唔需要擔心咁多？唔需要擔心啦。不過我都同意阿 Jackie 頭先講咧，咪話好多嘢你控制唔到噶嘛，係咪？咁以我為例啦，不如我個經驗啦，就係話我嗰啲客咧就非富則貴㗎啦嚇。咁其實我都經歷過咧好多個金融風暴嚇，喺中間喺嗰間公司嗰陣時候。咁你諗下，哇！嗰啲客咧可能家財萬貫㗎噃。
咁但係面對咧，佢哋即係唔係一晚就可能冇晒㗎喎，係真係可以一晚冇晒嘅喎。你諗下，即係你個差別係幾大？你真係唔可以諗啊！我係咪可以恆久咧？冇得你控制。即係快樂真係唔係永恆，即係唔係永恆嘅，係咪？所以我頭先講咧就係話，OK，我以往係好開心嚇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我一般人係想追求嘅嘢嚟嘅嚇，事業啊、金錢啊各方面咁樣。但係咧，而家學咗佛之後咧，深層去諗咧，呢個係更加升華喎，係嘛？你唔可以擁有你所有嘅嘢噶嘛，突然之間可能一日之間冇晒。尤其是我哋都明白生老病死苦，我哋唔可以控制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希望咧學佛咧，就真係我覺得最主要咧就係帶俾我哋自在，亦都可以自主我哋嗰個人生咯。呢個係我最深嘅感受。其實自在真係好緊要嘅，即係比如我咁樣啦，我其實以前就真係得工作，咁我基本上生活都比較單一，同埋即係冇乜朋友，工作有工作，即係對同事多過對屋企人咁樣。咁學咗佛之後咧，我發覺就好多師兄師姐一齊有啲共同嘅目標啦。咁變咗個人係開心咗。咁另外咧就係個人生，我覺得有意義好多。以前我工作揾錢其實都唔知要為乜嘅，但係依家我知道我學佛修行嘅時候咧，我真係為咗唔想再輪迴受苦啦。頭先你哋都講咗，同埋真係咧有一個好有意義嘅人生目標，希望可以真係唔想再輪迴做翻人。你可以解脫到嘅時候，你再翻嚟嘅時候，你可以幫更加多嘅人咯。我覺得今日咧，我哋三位都好有緣可以聚埋一齊啦。平時我哋大家各有各忙啦，都好少機會咁聚埋一齊啦。咁有機會又可以傾下關於學佛嘅嘢啦，一齊分享啦，係咪？真開心。係啊，都希望真係有緣可以睇到呢個片嘅觀眾或者朋友們咧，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咁幸福，亦都有咁嘅自在，可以一齊去學佛咯。希望大家都有呢個姻緣啦。冇錯啦，多謝大家。